我哋太和村嘅管理處嗰個管理費嗰個加價嘅情況係，因為之前佢要加成20%，所以我就想開個群組，想太和村嘅居民關注翻呢一件事咯。lift 嗰度咧貼晒一啲嘅單張，就有我個樣嘅，同埋有晒我身份證號碼，同埋我住邊個單位，話我爭人120萬，但係其實我係冇嘅，係啊。跟住我再望一望個情況係成地都係紅油，同埋我住嗰一層每個閘嘅位都有啲紅油跡喺度。可能我喺網上發布咗一啲資料俾啲居民聽，就係知道刺激咗某啲人嗰啲嘅不滿啊，或者情緒可能向我報復咁咯。唔靠蛇齋餅糭，太和的後裔最想居民覺醒。太和村因為天價維修費，觸發一班義工6月成立太和的後裔關注組，成員由10幾人增加到60幾人，終於喺管理委員會大獲全勝，組成新法團，砌低身兼民建聯委員嘅前主席譚麗霞。不過要團結居民都唔係咁容易㗎，除咗要日日宣傳，令班街坊知道發生緊咩事，同時要面對抹黑甚至恐嚇，例如有人話佢哋咁專業，梗係收咗錢啦。我哋義工團一班義工咧，我哋全部都係專業嘅人士嚟嘅。我哋有設計師，我哋有做廣告、做 video cutting 嘅，做 video animations 嘅人。譬如我自己係做 marketing 嘅，我哋有人係做 IPO 嘅 PR conference。所以點解我哋係做出嚟嘅係好專業？但我哋嘅人咧，全部都係義務工作。even 我哋入全屋邨嘅信箱咧，我哋都係叫翻我哋自己大概每次有20人咧去入信箱嘅。義工個個各司其職，出錢出力，夾錢做宣傳品、整 T 恤同單張等等，埋單都係萬幾蚊，證明就算冇資源、冇蛇齋餅糭，唔代表贏唔到㗎。而佢哋更大嘅目標就係想居民覺醒啊！其實好多人同我哋講啦，選法團咧一定係授權書嘅攻防戰，你要上去收授權，你要喺入去之前咧已經知道邊一方係會贏㗎啦。但係我哋冇玩呢樣嘢。因為我哋想成條村一齊去覺醒，一人一票。係，我哋真係想街坊去到現場，去了解發生咩事，而唔係盲目信一個人去俾佢代理投票。呢一個先係真正成條村嘅覺醒。而法例冇規定嘅話咧，佢係可以決定成個屋苑嘅私人地方入邊嘅一啲規條嘅。咁所以點解我哋話一個法團同埋一個法團主席佢嘅權力係非常之大，而當我哋覺得呢一個法團同埋法團主席有問題嘅時候咧，我哋係有必要去揾一班新嘅人去取代佢咯。